有冇做功課啊？有嘅舉手。啊，要咁樣先有啲推動力啊嘛。好，咁啊，今日咧就會講下即係上半身嘅嗰啲要求啊，同埋都會講下就係點樣上下相合。咁啊，上半身咧。上半身咧，其實主要都係即係下半身，其實個重點喺個胯嗰度啊。上半身個重點咧就喺肩胛骨呢度啊。我哋個身體嘅骨骼咧構造咧，你睇下中間一條脊椎係咪？上面兩嚿咧肩胛骨，下面兩嚿係個胯骨啊。咁呢四個骨咧就係即係連接我哋嘅脊椎中間個即係個大關節啊，係最重要嘅關節可以講啊。咁我哋下邊咧係開胯啊，咁上邊咧亦同樣亦都係開肩啊，即係呢個肩咧就唔係淨係呢個肩喎啊，係肩胛骨啊，肩胛骨打開，即係你去後邊全部撐開，喺後邊撐開啊。咁呢個肩咧就有要鬆啦、開同埋合啊、沉啊，即係先開後合啊。跟住即後邊打開啊，前面包合啊，係一個好似咁樣包抄嘅樣啊，同開胯一樣嘅意思啊。開胯都係咁樣啊，開胯就唔係咁樣夾埋啊，而係打開包合啊。咁肩胛骨都一樣係打開包合啊，即係你要有呢種嘅意念啊，先開後合啊，就唔係咁樣夾埋。啊，咁就叫夾胸啦，就唔係含胸。含胸就係你含住啲嘢，你把口咧，你要含住一啖飯，你又要打開個口先啊，係咪？跟住先包合佢。啊，我一樣，我哋依個肩胛骨咧，你打開，好似要含住你嘅胸腔咁樣嘅，啊，含住上成個胸腔。啊，所以胸腔係有好多空間嘅，就唔會夾住嘅。啊，咁呢個。啊！呢個肩咧就係你要鬆咗先啦，左右打開，向前包合，然後咧下沉啊！即係佢有鬆沉，亦都有開合喺入邊啊！即係肩就唔可以咁樣翹起嘅啊！即係唔好咁樣架肩啊！你要放鬆沉落嚟啊！但係放鬆沉落嚟，佢仲要就係開後邊開，前邊合啊！咁呢個上下相呼應嘅地方啊，我哋上邊係含胸，含住個胸腔；下邊咧係個胯咧係包含住個丹田啊，即係呢兩個空間啊，你胸腔同埋呢個丹田嘅空間係靠你嘅肩同埋胯咧去包合啊。咁所以中間咧就好似空咗出嚟咁樣嘅啊，成個胸腹腔啊就好似空咗咁樣嘅一個空間啊，包住。啊，咁我呢個頭頂百會咧，啊頭頂百會咧係要提起啊，即係個虛靈頂勁啦。你可以想像就係我哋嘅頭咧係將好似度身高咁樣啊，將呢個百會咧向上提升啊，然之後咧想像呢度有個鈎啊，將佢掛喺空中啊，咁掛喺空中咧，咁你就可以膊頭放鬆，身體放鬆咁樣嘅啊，咁尾龍骨咧又放鬆沉落去。成個人就好似一個木偶咁樣樣咧，頭頂一條線吊起，全身都係鬆沉嘅但係鬆沉之餘咧，佢入邊亦都有撐開嘅即係站樁就唔係咁樣就唔係咁樣而係入邊有空間嘅所以就係呢個係頭頂嘅提升，佢同呢個尾龍骨嘅下沉咧係相呼應嘅即係呢個係兩個脊椎係上下兩頭拉開嘅感覺所以係頭掛喺空中，懸喺空中，然後就係呢個尾龍骨咧，或者話成個盤骨咧沉落去個升降機成個胯沉落去就掛喺度你而家你試下你去感受呢一個中間嘅兩頭拉開嘅感覺我哋先唔使做肩住頭先要先做啲重要嘅嘢先最重要嘅中間呢一個脊椎或者話中線上提下沉個頭就掛喺空中啫大家百會喺天向天喎大家知唔知百會喺邊
就唔係咁樣喎嚇，就亦都唔係咁樣喎嚇。頭頂有好多位噶嘛，呢個都係頭頂嘛，呢個都係頭頂啊。咁就係塊面咧係向正前方啊，塊面正前方，但係咧你塊面咧係要係向後褪少少啊。就係即係你可能會聽過，就係啲人講就係收下巴呢樣嘢，係咪？係收下巴嘅形容咧，其實冇咁準確。其實最好就係話鼻尖，收鼻尖，將你鼻尖咧向後腦嘅方向褪少少啊，咁樣係成塊面向後褪，依然保持塊面向前。但係如果收下巴咧，你過咗龍咧，就變咗低頭噶啦，啊個法會就唔係向天噶啦，啊，所以係收鼻尖啊少少啫，啊就唔好令到你頸係肌肉用力啊，但係俾個鼻尖向後褪少少啊，咁嘅法會咧就對正你嘅會陰啊，中線就會正直啊。呢個法會呢一點係好重要嘅嚇，即係我哋全身嘅上次講過個九陽六陰係咪？個九陽咧9個點咧，最後都係喺法會度匯聚嘅啊，即係所有陽氣喺度匯聚，向上嘅膨脹嘅啊呢啲氣態咧就係陽，屬於陽性嘅啊，最後就喺頭頂匯聚，而所有嘅陰咧喺會陰嗰度匯聚啊。所有下沉啊，你肩啊、胯啊、腹啊、背、腰啊、下沉咧啊，全部都係喺會陰呢一度匯合啊，咁所以變咗就係一上一下，一陰一陽啊嘅上兩頭拉開，一個向上升，一個向下沉啊。呢個就係我哋身體嘅一個中軸啊，即係嗰個站樁嗰個中間嗰條柱啊，支柱其實就係呢一個中軸線。啊，就係會陰同百會之間嘅呢條直線啊，所以一定要時刻將佢對直啊。就對直咧，會有幾個位置容易攣啊，即係視乎個人嘅習慣啊。有啲人中意耷低頭啊，有啲人中意寒背啊，有啲人中意就係條劈劈趌起嘅啊，或者係向前兜嘅咁樣嘅啊。咁呢啲全部都係唔直，你自己個中軸線係唔直啊。咁啊，點樣衡量呢個直？就係百會至會陰呢條線係同地面垂直嘅啊！你攞住呢個原則咧，你自己去感受下啊！用我頭先講嗰個百會掛喺空中啊，咁然之後你嘅盤骨啊向下沉下半身嘅嗰啲要求啊，之前講過就唔再重複啦啊！咁但係即係全部都要有翻嘅。依家我哋就係加呢個上身嘅要求啊，然後就係上下結合起嚟啊！呢個係中軸嘅呢個升降啊，一升一降啊。咁然後就係開合啦啊！開合頭先講過係後邊開，前面合，係咪？啊！你開合咧，開咧就包括你嘅肩胛骨打開，亦都包括你嘅胯骨兩邊打開啊。咁係相配合嘅啊。打開咧，成條脊椎咧啊，佢就會好似解放出嚟咁樣啊。後邊開啊，然後就向前抱合啊，向前抱合。咁呢個抱合咧。啊，肩胛骨要開合啦！啊，前邊咧係好似抱住有抱住一個球咁樣嘅啊，或者更加準確形容咧，係上下係抱住一個中空嘅一棵樹啊！即係呢個唔單止係你手抱住嚇，你嘅胯都係抱住嘅啊，膝頭哥又係抱住嘅，好似樹熊咁樣嘅，係成個人抱住一棵中空嘅樹幹。啊，其實手腳都抱啊！呢棵樹咧係空嘅啊，包括你嘅胸腹腔啊，全部都係放空嘅啊！記住小心呢個手向前抱嘅時候咧，就唔好咁樣啊！咁樣咧，你其實係寒背嘅啊，係中正嘅啊，俾自己身體中正啊，要落多啲胯。
你呢度有啲過咗龍，放鬆啲。我打一次你哋會唔會嚇親啊？你個聲係咪好響啊？好精神，醒晒係嘛？咁我多啲打一次啊！嗱咁啊站樁咧係最即係第一個關口咧其實就係膊頭即係好多人咁一企咧就唔使好耐，嗰啲膊頭就緊就痛咁樣就係因為鬆唔到肩個鬆肩咧，你係又要鬆又要開開就係頭先講肩胛骨左右開亦都包括呢個肩關節俾佢左右打開，即係俾個心口打開先，橫向嘅打開先然之後先抱合所以你心口係仲係好多嘅空間嘅咁樣喺呢個開嘅狀態之下，俾你膊頭下沉你又諗住咧我哋呢個身體嘅中軸線，頭先講嘅中軸線佢就嗰個好似青馬大橋咧嗰個橋嗰條柱咁樣咁兩邊嘅膊頭咧就好似橋梁，咁中間楞住嘅由頭頂去到你嘅肩頸呢啲位置咧，嗰啲筋膜咧就好似嗰啲鋼纜咁你諗住係放鬆你橋梁將個重量完全交俾呢個鋼纜掛喺頭頂呢一度用呢個觀想去放鬆你嘅肩頸但係胳肋底要撐開胳肋底撐開，呢個胳肋底撐開咧就同我哋胯下嗰個拱橋係一樣，係相呼應嘅胯下拱橋撐開胳肋底都撐開胳肋底有向上拱嘅力向上拱嘅力，但係我出邊嘅膊頭咧係下沉嘅所以佢呢度係有一個反方向嘅一個入邊咧向上升嘅，出邊咧就向下沉嘅嘅一個平衡嘅狀態你自己摸下自己胳肋底係咪向上升，係咪向上拱起咁你個胳肋底向上拱起咧，佢係用緊我哋入邊嘅嗰啲深層肌肉佢就嚟支撐我哋手臂嘅重量而唔係用出邊嘅呢啲三角肌就係有入邊嘅嗰啲筋喺度用緊力嘅手踭咧我哋講呢個手踭咧，佢係有一個向外撐嘅棚勁但係亦都有咧沉肩墜肘向入邊包裹嘅嗰個力所以喺中間嘅位置唔可以過高，亦都唔會過低過高咧你膊頭就壓起咗架肩過低咧你入邊就冇咗空間大概就中間45度左右咁手咧就係好似抱住個球咁樣嘅好似抱住個球咁樣嘅弧度，就唔會係太近身體，亦都唔會太遠又係中間一個圓嘅狀態你呢個太近嗰啲咁樣咁而手掌嘅高度咧就係喺我哋嘅膊頭去到呢個心窩或者係個胃即係呢個區域呢個區域即係你可以有啲人高少少，有啲人低少少都得，但係千祈唔好高過膊頭即係都係喺翻自己心口呢一帶嘅啫咁我教人站樁咧，一般就係叫人咧掌心稍為向下嘅即係你手掌係向內，但係掌心咧係稍為向下，係遙對丹田係啦，膊頭唔好太高係啦，你個胯要做好啲，你坐落去盡量啦
下底撐開啲，唔好縮起膊頭。你手收翻埋少少跟住仲有就係講呢個手掌同埋手指嚇。手指咧就唔好咁樣唔好咁樣好似借咗咁樣但係亦都唔好繃到實晒，亦都唔好壓得太開係要你嘅手指係自然伸直，但係中間有罅嘅佢係唔用力嘅，但係伸直嘅狀態。係啊，佢就係借咗，你朵花借咗你高咗啲手指中間有罅嘅，係自然伸直嘅狀態，向住丹田，掌心向丹田旋轉少少咁樣樣。我哋手嘅位置咧係影響幾大嘅。係掌心所向即係你個勞宮穴咧向嘅位置咧，其實嗰個位置係容易會有氣聚集嘅咁所以你向嘅位置要小心你如果係一般嚟講，你高過心臟咧，就會令到血壓上升嘅咁心臟以下嘅位置咧就會有助於呢個血壓降低嘅意念咧就擺喺丹田因為掌心向嘅位置好容易就係你嘅意念係擺喺嗰度嘅係會有關係所以手掌第一千祈唔好高過膊頭最好唔好高過心臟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呢個心口嘅位置但係掌心係遙對丹田呢個係幫助我哋嗰個氣沉丹田嗰個作意大家記唔記得嗰個九陽六陰有冇人噏到出嚟九陽邊九陽百會一個，跟住咧冇啦咩腳底兩個腳底算兩個，跟住咧胳肋底四個啦加埋百會五個仲有咧就有四個啦阿苗生唔好答，其他人答有冇人答到命門冇上升係啦會呢個胯下呢度啦呢個六個啦，依家仲有三個咧手掌係啦加多兩個八個，最後一個咧係啦嗰條脷舌頭，即係舌頂上顎嘅呢一個呢個算係向上嘅一個意咁呢九個地方全部都係向上或者係向上同埋係開嘅狀態咁呢個係屬於陽性嘅一個相咁呢個即係全部都係升嘅，由你腳板底開始，即係個腳弓就係個弓向上拱嘛，係咪？所以佢係有向上嘅一個意嘅。咁然之後就去到我哋嘅胯下嘅當下個當咧，亦都係向上拱嘅呢個三個啦。跟住胳肋底同個當係相呼應嘅五個啦跟住就係手掌同我哋嘅腳底咧係相呼應嘅，係咪？所以掌心係向入邊少少向面凹嘅，就唔係突晒出嚟嘅就唔好突晒出嚟，下邊凹佢都一種向入邊收向上行嘅嗰個意跟住咧就係去到呢個舌頭你想象就係佢嗰個向上嘅意咧，由胳肋底拱上嚟，跟住喺舌頭呢度匯聚跟住由舌頭向上沿住上顎去到百會由上顎貫穿上去到百會咁就全部其實就喺百會呢度做引領，好似如果你嘅手拎住自己百會咧，就成抽個9個點咧，成抽都係向上提起佢係行身體嘅內側嘅
係咪？所以入邊咧，身體嘅內質咧係屬於陽嘅部分，係開嘅，係向上升嘅。而相反咧，外質咧就係下沉嘅，係屬於陰嘅嗰部分。咁六陰係邊6點啊？6個位啊？考功課啦嚇！係甩底陽啊嘛，頭先咪講咗咯。嚇？膊頭係啦即係肩啦肩就包含咗肩胛骨，亦都包含肩關節。跟住咧，胯係啦，雙肩雙胯已經4個啦，剩低2個咧。唔係，膝頭唔好向下，唔好跪啊！千祈唔好跪膝添啊！膝頭哥係固定嘅邊度？尾龍骨係咪？尾龍骨或者話其實腰背嘅中間係上升，即係椎係上升，但係兩側咧其實都係向下沉嘅連埋嗰個尾龍骨呢個下沉，咁而後邊係下沉，前面都有下沉就係你嘅胸腹位，胸腹其實係放鬆下沉你諗住你成個胸腹腔係鬆晒五臟六腑咧係放鬆鬆沉咁樣感覺，係甚至係放空嘅咁個氣向下沉，一定要你嘅胸腹係放空咁個氣先能夠沉到丹田咁所以就係呢個6個位下沉咧屬於陰嘅部分咧，肩、胯同埋前後咁都容易記啦，係咪雙肩雙胯其實係左右跟住腰背咧呢個係後邊，仲有胸腹咧係前邊即係四面都係下沉嘅，即係成個桶咁樣嘅圍住身體而呢個肩咧係通向我哋嘅呢個手臂嘅外側外側咧係一個向下嘅嘅陰嘅一個狀態，而呢個雙胯咧就係通向我哋嘅外大腿嘅外側所以上次講過個重量嘅傳遞向下咧係由大腿嘅外側落去嘅內側咧係撐翻上嚟嘅內側咧即係好似一個拱橋咁樣拱翻上嚟嘅，係由我哋嘅腳板底上嚟去到會陰，係反而向上嘅而胳肋底都係一樣啦，由我哋手掌去到胳肋底咧，亦都係向上拱嘅咁所以就整體而言咧，呢個陰同陽咧入邊係陽嘅，係鬆嘅，係空嘅，係上升嘅，係膨脹嘅即係呢個係入邊係內質係陽嘅嗰個上，而外質係陰嘅上，係下沉嘅，係包合嘅，係內斂嘅如果攞唔到呢一個陰陽呢個陰陽嘅呢個部分咧，咁就可以唔使理佢先，你先將姿勢做好其實個陰陽部分其實係屬於就係話氣感嘅個部分㗎啦，即係攞氣嘅部分。而家我哋基礎就係先將個形做好，將個架站好上下相合嘅上下點樣相合咧？手同埋足係相合。即係手掌同埋腳掌，手掌點樣做，腳掌就點樣做手踭點樣做，膝頭就點樣做咁呢個膊頭點樣做，呢個肩點樣做個胯又點樣做肩胛骨點樣，個胯骨就係點樣咁呢個尾龍骨點樣，個頭就係點樣都係相對嘅上下相呼應嘅位置。胸係點樣，咁你個頸係點樣，你腰就係點樣即係呢個上下相呼應嘅位置。所以我哋嘅頸咧係透過呢個鼻尖向後收，你頸咧係會嗰個喺後邊呢個凹位咧就會平少少嘅
係咪？咁呢個動作其實係同我哋呢個命門填平係一樣嘅。即係你將個命門咧向後撐少少，即係透過你嘅尾龍骨下沉將佢命門拉平。命門係平過平時嘅，咁而上面嘅頸嘅呢個拗位咧，係透過百會向上提升，鼻尖向後收，而填平呢一個頸嘅個凹位。咁原本我哋嗰個脊椎咧係頸椎係咁樣向前面彎噶嘛，腰椎都係向前面彎嘛，呢兩個弧度咧係相呼應嘅。你腰椎一平咧，你頸椎又會平即係所以呢兩個動作係相呼應嘅位置。但係一個咧係用呢個上提嚟拉平，一個咧用下沉嚟拉平，明白意思？所以就好似一條線咁樣，上下兩端你拉住，你一個向上，一個向下，兩頭拉開。咁你嘅頸同埋腰嘅個弧度咧就會比較相對而言咧，比平時係直啲嘅。個人咧就會係挺直啲嘅，亦都會高啲嘅。咁依家呢一堂咧，俾大家主要體會咧，就係一個形體上面嘅，即係嗰個架嗰方面就係將上下結合起嚟。咁個架咧，整體而言嘅個結構咧，中間呢個脊椎係咪一動？兩邊肩胛骨到成兩個手臂係打橫開嘅。咁下邊呢個兩個胯連埋兩隻腳亦都係打橫開嘅。咁中間仲有呢個尾龍骨，呢個尾巴佢突出嚟嘅，向下嘅。咁整體咧，你睇到呢個咁樣嘅嗰個主要嗰個架構係點樣咧？其實就好似中文嘅一個木字，明白？係咪好似個木字中文嘅木字，一棵樹咁樣嘅。咁棵樹咧頭上面向上生嘅，下邊咧向下扎根嘅，即係個尾龍骨。咁佢兩邊樹枝開枝散葉，係咪？咁而呢個亦都係兩個副根，兩隻腳亦都係副根，唔係主根。主根係尾龍骨，副根咧就係向下扎根嘅。咁成個人咧個結構咧就好似一棵樹，頂天立地。去攞呢一個木字嗰個支架，呢個係嗰個站樁嘅一個支架系統。將呢個架子咧，將佢俾佢企好。咁然之後咧，你架子好之後咧，然之後先講入邊嘅一啲氣感。咁呢個架子一定係上下相合。重點喺呢一度。所以有時我哋唔知道上面應該點擺其實你參考下邊，下邊相應嘅位置佢點搞嘅，你就可以推理出上邊應該要點樣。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線索。有時我哋唔知道上面點整咧，就透過呢種原則咧嚟推論。譬如話上次我哋講過話，兜唔兜個尾騾好？即係有個尾龍骨，使唔使向前兜，定係向下沉？呢一點。咁如果以呢個結構上嘅平衡嚟講咧，如果你嘅尾龍骨係向前兜嘅話，咁相應地你個頭都係向前兜嘅咯喎，啱唔啱啊？因為呢個相呼應嘅位置啊嘛，你尾龍骨相應於你嘅頭顱。你睇下我哋嘅脊椎同埋頭骨咧，呢個頭骨咧其實似唔似係一個放大咗好多倍嘅尾龍骨啊？係咪？其實係一樣嘅。咁所以你尾龍骨嘅位置係同你嘅頭係相呼應，同你嘅頭骨係相呼應。如果你尾龍骨係咁樣向入邊兜嘅話，咁你嘅頭咧都係咁樣。咁先平衡到啊嘛！如果你咁樣，成個人就傾斜晒啦。如果你為咗平衡翻，佢自然頭就向前兜，咁個人就失去咗中正。所以唔應該係向前兜。因為以呢個中軸線正直為原則。上下一提一沉，兩頭拉開嘅狀態，係最有利於我哋嗰個身體入邊嘅通透。所以就係咁樣自己去體會下點樣係相合，上下相合。手掌同埋腳掌，肩同埋胯，肩胛骨同胯骨，仲有就係尾龍骨同個頭，腰同頸
等等即係中間有其實係以我哋嘅胸椎為中心咧中間咧係上下咧係相呼應嘅一個向上發展，一個向下發展好，咁你而家就再企下膊頭痛未啊？師傅呢度好攰嘅，入邊攰，係入邊攰。哦，你咁用力㗎入邊唔使太用力即係雖然我哋要撐起胳肋底但係就唔好搏命咁撐你膊頭放鬆少少條腰都緊咗啦，腰緊咗你記住用中軸線好似有提示木偶咁樣提起中間呢一條線提起啫，成個人成抽咁樣提起，但係入邊有膨脹開咁解啫所以喺出邊個支架其實係放鬆嘅你依家就都好緊，即係成膊頭又緊，腰又緊胯都緊，全身都緊成身緊晒啫，成身緊晒就好易攰噶啦，係咪？同埋啲緊咧，啲氣又唔通噶啦你膊頭都係有少少緊要膊頭嘅緊咧係即係最常見到嘅嗰個問題啦咁亦都係即係當然亦都同我哋嘅功夫有關，即係需要一段時間嘅練習其實就係係轉換嗰個用力嘅肌肉呢個習慣即係轉換嗰個力唔係用外層嘅呢啲肌肉，而係用入邊深層嘅肌肉即係太極拳所謂嘅換勁其實指嘅就係呢一點力量咧唔會話真係靠意念想像就會出嚟嘅只係話佢用一啲深層肌肉去代替我哋外層嘅一啲肌肉用力啫外層嘅肌肉咧，佢就往往就係屬於就係爆發型、力量型嘅肌肉即係佢爆發力速度呢啲係好啲嘅，但內深層肌肉佢係主要係同我哋個身體骨骼嘅嗰個穩定性有關，所以佢嘅耐力係比較好啲嘅你識得轉換用入邊深層肌肉去用力咧，咁維持一個長時間姿勢咧，佢唔覺得吃力即係所謂嘅用意不用力其實就係用深層肌肉但因為深層肌肉我哋平時唔能夠自由咁樣驅動佢，好似外層嘅嗰啲肌肉咁樣，所以靠意念想像所以話用意不用力咧其實個關鍵喺呢一度其實轉換你用力嘅嗰啲肌肉所以呢個膊頭係咩肌肉撐起呢個膊頭咧其實就係我頭先講嗰個胳肋底向上拱，胳肋底向上拱咧，其實入邊有啲肌肉喺度用緊力嘅咁樣你出邊嘅呢個膊頭嘅肌肉就會得到一個好大程度嘅放鬆去轉換呢一個用力呢個動力系統咁你膊頭咧就可以放鬆到咁呢個係要一段時間練習先會慢慢轉換到嘅而本身當然你嘅肌肉一啲基礎嘅耐力咧亦都係需要去鍛鍊嘅即係古人就一般冇呢個問題嘅，因為佢哋平時都係勞動多，行嘅時候多，企嘅時候多，坐又坐得直但係現代人咧就唔係啦即係我哋練到最基礎嘅肌肉嘅耐力肌力都係唔夠嘅所以其實基本功都係需要嘅即使你話太極點樣用意唔用力都好啦，你都需要鍛鍊一啲肌肉力量嘅但係一站樁就係要用意念去引導用正確嘅肌肉而呢個中軸線正直為核心全身上下嘅姿勢咧係圍繞住呢個核心掛喺度嘅
嗱，咁你下盤點樣做啊？咁啊上邊又做緊相呼應嘅嘢。成個人好似抱住樹熊咁樣抱住一棵樹嘅，但係要中正你肩胛骨要開，但唔好寒背。同樣地，胯骨要開，但唔好彎腰。你呢度仲可以多啲向下沉，俾到成個胯向下沉。放鬆。你腰仲係緊即係要多啲去鬆腰落胯，俾一個胯骨咧升降機向下沉，放鬆條腰。你嘅手指唔好借喎，你朵花唔好借喎，因為呢個借咧包括咗你嘅手指嘅借，亦都包括咗呢個手腕嘅借。有啲人手腕就係咁樣，即係個手指係啱，但係手腕係咁樣，咁都唔啱，係要直嘅，喺啲中間係有個弧線係貫通嘅。如果感覺個身體即係個咁係擘開嘅時候，係咪聽到得？你兩隻腳擘得太大啦，係啦，同埋你嗰個膝頭哥睇到你好似有少少夾，係嘛？你留意你嘅足底三角個重心。如果我再去放開啲咁嘅時候咧，喺呢度。你擘得太大咯，你咁樣太大嘅話，一定係你咁嘅樣嘅質，一定係起㗎啦。你膊頭冇咁闊嘅，你唔好擘咁闊，可以仲細少少。係啦，你平時太闊啦。佢都係擘開啦。咁樣佢都係有一個擘。你一個如果正確嘅話，你個重心係垂直向下，係兩隻腳掌係垂直向下搭住個大地。踩住個地咁樣嘅，但都係擘開可能就呢度咯，你嘅呢度咁樣咯，咁你個下邊嘅你咧就向左右八字形撐開嘅。你要之前咁樣嘅，你開到咁大，咁你呢度咧下邊嘅力咧，你一定係一個八字形咁樣撐開嘅，咁樣耐咗就覺得咁樣越嚟越開，係咪？即係你唔好開咁大，細啲。頂住喎，但係入邊擘過出邊啊。係啊，你記住好似嗰個係一個腰字形咁樣嘅，佢都係你個頭咧都係直嘅，就唔係一個中文嘅八字形，你咁樣去攞個好似擺喺度嘅一個杯反轉吸喺度嘅嗰種感覺。你要胯向後坐少少，胯係啊。你而家向後係咪？成身擘腳，上邊都擘。咁我點解前面睇好似你仲係好似個胯向前上咁嘅感覺嘅咧？係咯，我都你話係3點鬆開即係你要將嗰個盤骨咧係升降機垂直下沉即係我睇到你好似感覺上有啲仲係向前炒咁樣嘅感覺。呢個咧盤骨咧係要將佢轉翻過嚟咁樣先係一個同你嘅百會咧係處於一個垂直線嘅狀態。會陰同百會垂直。坐少少咯，就唔好向晒後邊所以呢個重心嘅位置咧，重心點咧係好緊要嘅。重心點位置你睇到身體咧有冇前傾後傾，有冇左傾右傾，有冇太開太夾
啊，足底三角，重心點係喺你嘅足弓最高點。啊，棒學啊，係嘛？棒學係咪？喐下啲女士嗰啲位啊！你哋邊個想被打嘅？啊，架得底撐開啊！冇啊！我咁易打你咩？真係你話打就打㗎啦，好值錢啊！呢下嚇膝頭哥痛。其實要喐下。嗯。係一隻痛。你係一隻痛啊？咁係內側定外側痛啊？前面痛，係咪本身你呢隻腳係弱啲嘅？我唔知。左腳啊，一定係㗎啦。啊，即係你嘅前邊呢度係嘅，你姿勢就冇乜特別問題啊。即係如果係你嘅前邊痛咧，呢個中間嘅呢個十字韌帶咧痛嘅話咧，就千祈記得唔好呢個膝頭哥超出腳趾，就唔好向前跪，唔好一個向前跪嘅嗰個力啊，咁佢就會壓住喺正下方呢一個位啊。你留意俾嗰個重量咧，能夠用呢個姿勢，用呢個動作，俾佢傳遞落去。係啦，唔好壓實喺嗰度，俾佢流動，俾個重量流動起嚟。嚇？喐下佢攞到嗰種傳遞嘅感覺，重量傳遞嘅感覺，然後放低嘅腳踭啊，沿住頭先嗰種傳遞嗰個路線啊，去承受你重量啊，多啲咁樣練習啊。咁如果真係痛咧，就唔好死撐啊，可以休息下啊，即係循序漸進嘅。啊，膊頭痛嘅舉手，腰痛嘅舉手，腳踭痛嘅舉手，膝頭哥痛嘅舉手，全身痛嘅舉手。哇！啊，記住一開始咧就即係有一個原則咧，你就算未掌握到姿勢咧，尤其重要係未掌握到姿勢之前，就係循序漸進啊，就唔好死撐啊！一開始未掌握到正確姿勢嘅，千祈唔好死撐，千祈唔好有一個熬裝呢樣嘢啊！即係熬，即係煎熬嘅熬啊嚇，熬係咪熬裝啊？熬啊，熬煎熬係嘛？煎熬，咁熬定熬啊？廣東話咧？熬，咁咧熬裝啦係嘛？啊，咁即係唔好熬裝啦係嘛？好，即係唔好死頂啊嚇！意思就係咁嘅意思嚇。啊，即係你真係個膝頭哥係關節痛啊，唔好死頂。如果肌肉痛咧冇乜嘢，啊肌肉痛咧只係因為你肌肉力量唔夠，啊咁樣佢痛多啲，休息多啲，練多啲咧，佢肌肉力量就會有噶啦，啊！但係如果係關節痛咧，往往就係你本身嘅個姿勢問題，又或者係平時嘅嗰種一啲錯誤姿勢，你嘅重量傳遞嘅方式唔啱，或者本身你關節有問題，特別弱嘅，啊咁呢個就係記住，千祈唔好死頂，啊！你真係痛啦，你可以喐下，或者坐低休息下。啊，咁樣等佢唔痛啦，再可以企一陣，咁慢慢咧，俾佢身體掌握到呢個正確嘅姿勢、正確嘅支撐，啊，咁正確支撐之後咧，佢就冇咁大嘅損耗啊，咁而站樁本身佢促進呢個氣血循環嗰個效果咧，佢係會幫我哋嘅關節咧去呢個新陳代謝嘅，啊，即係嗰啲軟組織啊咁樣係有恢復作用嘅。啊！但係記住，如果你係過度咁樣去死頂死撐咧，啊咁個傷害程度就高過你恢復嘅程度。咁耐咗反而係越企越傷嘅。啊，
即係呢個係初學者尤其重要嘅一點有冇問題關於呢一度即係今日講嘅呢啲點解會一陣間就濕晒身？好啦，咁即企得啱咧，佢就又會熱嘅嗰個熱量咧，其實好科學嘅。其實熱量嘅主要係來自呢度即係我哋始終都係有啲嘅呢個腳係有屈曲嘅狀態。你大髀肌肉咧係有用力嘅咁呢個大髀肌肉其實就係我哋身體第二個心臟佢會入邊嘅用力嘅震動咧，佢會幫助你血液咧翻去心臟所以心臟嘅負擔就會少啲，而佢亦都會產生熱量所以你個腳咧屈得越多咧，個熱量就越大所以有啲甚至係企到咁樣，甚至係企馬步嘅裝都有咁呢個係一定係更加熱嘅你企到幾分鐘已經唔掂噶啦亦都係即係身體你係通咗啦咁嗰個排汗呢啲就正常嘅狀況。如果係夏天企咧，可能企係啲汗，直情係汗咧係滴到地下係濕晒咁樣嘅咁呢個都係正常即係一開始嘅階段咧就會有呢啲大出汗嘅狀態，係一種嘅燥熱其實係一種燥熱嘅狀態，亦都係身體佢自己恢復中嘅一個過程。咁企耐咗咧，佢就變成係一種溫熱就唔會大出汗但係佢入邊暖嘅，係舒服嘅咁呢個靠功夫啦自己俾身體慢慢自己調整翻仲有冇問題今日講呢啲嘢上身其實好簡單，係咪但係最緊要個原則咧就係上下相合你有時你唔知道上面應該點搞，或者下邊應該點搞，你用呢一個原則去推理下咧，你都自己可以摸索到所以我哋身體佢係一個上下對稱、左右對稱嘅一個結構基本上係咁樣咁咧就而呢個站樁嘅原理咧，佢就喺入邊係空嘅出邊係實嘅入邊係升嘅，出邊係降嘅即係咁樣。最後咧，佢係結合成一個出邊降啦入邊係升啦咁嘅樣，出邊降啦入邊係升咁樣嘅一個循環咁同地球嘅磁場係一樣嘅個原理就係咁樣。所以入邊係要俾佢空，俾佢鬆唔好阻塞，唔好緊。但係出嘅支撐咧，嗰個力量支撐咧，主要喺出邊所以出邊個架咧，個木字係呢個係沿住我哋骨骼嘅嗰個結構去支撐我哋嘅重量咁重量支撐咧，盡量就俾晒喺出邊呢啲骨骼咁所以入邊咧，內臟咧，入邊啲肌肉咧，橫膈膜喺內臟肌肉咧，入邊嘅肌肉咧，佢就會放鬆就會養到氣呢個陰同陽咧即係要負陰抱陽啦即係出邊係陰，入邊係陽出邊嘅陰咧，佢係可以令到我哋包住啲氣如果你係咁嘅樣嘅話咧，咁啲氣係聚唔到嘅樣儲唔到氣嘅但係如果入邊係陰咧，入邊係實嘅話，入邊係用緊力嘅話咧，賓道用個肚要係咁收緊用力嘅話咧，咁你入邊一定係佢都冇空間俾啲陽氣滋生實晒入邊一定係有空間而出邊咧係一個包合嘅聚攏嘅一個狀態大家有冇留意呢個咁樣嘅姿勢？佢其實就好似個風水咁樣。風水陣咁嘅係咪？後邊咧，我哋有脊椎即係我哋後邊有靠山啊嘛，左青龍右白虎啦。咁呢個都係啦，左青龍右白虎啦。咁前面係要開噶嘛，要開陽啊嘛。咁啊先係藏風聚氣啊嘛，係咪？咁其實就係一個風水陣嚟㗎。咁如果站樁咁講咧，屬唔屬於都係外嘅一種？站樁咧，佢亦都係你可以理解都係可以係一種禪修因為佢咁樣嘅過程咧，你都係做緊呢個身念處同受念處
啊。咁觀咧就唔係呢啲禪修方式啊，觀咧係以正見啊，用正念去觀察、去領悟嘅嘢，嗰係屬於智慧層面，就唔屬於禪修。呢個係近禪修嘅部分啊。咁禪修嘅部分，身體嘅 organ 比較多。係啦，但係佢係比較係即係嗰個身體嘅即係調節身體嘅功能係好過打坐啊，即係除非即係佢係佢近氣功嗰邊會多啲啊，所以係佢練身體啊，但係亦都係有呢一個訓練到呢個身念處啊同埋受念處嘅部分啊。身念處咧就係當你喺度注意力一路擺喺點樣調節身體嘅姿勢，點樣令佢對稱平衡啊，點樣上提下沉、後開前合咁樣樣。咁當你去微調嘅時候，其實你作注意力一路喺身體嘅啊，喺啲好微細嘅啲姿勢部分啊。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身念處。但係如果你去到身體已經係一企落嚟已經自然㗎啦，都唔使特別去注意佢，咁你注意力咧就可以擺喺入邊啲氣感嗰度啊，即係啲氣點樣去氣沉丹田啊，點樣去啲陽氣上升咁樣。咁呢啲氣感咧，其實就係受念處嘅部分，佢嘅感受嚟㗎嘛，入邊嘅內在嘅感受嚟㗎嘛啊！你真係可以企到就忘記晒個形體啦，淨係得啲氣感啦啊！咁呢個就係進入受念處。啊！呢個會比較細啲嘅。呢個係啦，即係當然你要姿勢嘅基礎你要做好先。如果唔係你一下你又忘記形體嘅話咧，你企幾下就企到咁樣，或者咁樣，你忘記晒啊嘛，掉晒啊嘛，但係你個架都撐唔起個人啊，所以就亂晒咯，歪晒咯。咁反過嚟之後咧，呢啲姿勢一定係阻礙入邊嘅啲氣嘅啊。咁你感受咧就唔能夠好唔會有一個好嘅感受。所以基礎將呢個架做好，然之後咧先可以忘記形體就可以得意忘形啦去攞個意就可以掉低個形但係個形你都企唔穩嘅話咧就唔得好啦 OK 啦咁翻去做功課啦下次我都會舉手嘅，要睇大家舉手咁下次咧，其實亦都係即係講翻呢一個全新嘅嗰個組合咁亦都係俾你哋第一就溫習啦，亦都係俾你哋再練翻呢一種上下相合下次係最後一堂啦，係咪最後一堂啊？係啊，最後一堂係咯，咁好好練啦如果唔係咧就冇嘢剩噶啦係啦好咁咪咁啦。等你哋練翻10分鐘啦，咁你個鐘可唔可以練翻10分鐘？ 10分鐘啊？係啦。走咗我哋食完飯先啦。走咗食完飯先。咁呢度仲有10分鐘係咪？仲有10分鐘，咁仲有啲咩講咧？咁今次即係呢一個4堂嘅結構咧，主要就係喺一個形體嗰度即係個姿勢個架嗰度咁頭先講過，即係個架咧係個基礎呢個站樁咧，佢嘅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只要你個架撐得好出嚟咧，其實就已經有氣功嘅效果已經有呢個幫助身體養生嘅效果即係嗰個支架嘅正直咧係好重要嘅部分因為你骨正又加埋筋柔咁樣啲氣血咧就會通咁我哋站樁就係將嗰個骨擺翻正，即係相對地正即係如果有啲人真係有啲結構上嘅問題骨骼變形嗰啲，咁嗰啲未必係真係站樁可以解決到嘅部分咁但係以一般人嚟講，你有意地咁樣去注意自己嘅上下相合呢啲姿勢，你一定係比平時更加中正嘅咁你嘅氣血咧就會行得比平時好啲咁係運用嘅地方係好多嘅，你全身嘅氣血通咧，其實係同所有病都相關嘅即係我自己經驗啦最明顯嘅，譬如以前係中意就係食完飯好容易胃脹咁樣嘅咁咧你可以就係佢脹嘅時候咁樣企咧跟住就好快啲氣出嚟或者係放屁咁樣嘅係會通翻嘅即係呢個係好明顯嘅一個用處咁亦都有就係有時即係嗰個傷風感冒上火嘅時候咁樣企咧，佢感覺到呢啲火咧真係喉嚨呢度落翻嚟
咁又舒服好多喎。打坐前咧咁樣企一企10分鐘、15分鐘都好咁再上座咧你個人係舒服啲嘅即係個起點係高啲嘅因為身體嘅個濁氣咧唔會咁多喺上邊，念頭又會少啲，又冇咁昏沉師傅想問，食飽可唔可以？最好俾佢30分鐘消化啦俾佢消化30分鐘先咁然之後再咁樣企就好啲師傅，我想問咧，我呼吸我覺得有乜阻力？我呼嗰時咧個人會沉落咧，但我升嗰時咧好似又要咁樣上。我自己係唔使理個呼吸住呢個階段我哋淨係注重講呢個假呼吸咧係同嗰個氣感嗰部分係相關多啲嘅但係呼吸咧基本上個原則係自然呼吸係最好，係自然嘅腹式呼吸所以係又要自然又要放鬆，但唔使專登去控制腹式佢一放鬆咧佢一定就係腹式呼吸噶啦但係最緊要就係你係能夠放鬆而自然地俾佢進行。唔好去控制，亦都唔好太過作意就吸升呼降咁嘅樣。你咁樣去作意咧，佢就有呢啲咁嘅潛意識嘅暗示喺度啦。所以一開始唔使理會呼吸，淨係注重自己嘅姿勢微調。點樣可以攞到一種全身協調貫通嘅感覺？呢個係嗰個形嘅部分。先攞到呢個形嘅部分，然之後先搞入邊嘅一啲氣感。咁呢個形嘅部分咧，其實就係目的就係頭先講咧係一個貫通感，全身嘅貫通感全身係協調嘅。你覺得手係腳係相合嘅，呢個上下相合咧係一種感覺嚟嘅即係我哋從頭腦上咧可以理解邊個位置同邊個位置相合但係你攞到嗰種感覺你攞到嗰種感覺咧，佢就自然咁樣會做到嘅。你跨一層嘅肩又跟住沉你眉一填平自然嗰個鼻尖咧又會收翻嚟個人就個中線咧就好穩陣嘅佢攞到呢一種嘅協調，上下協調，俾身體習慣呢種協調，咁佢以後咁樣一抱起嚟自然就啱晒啦，所有動作你都唔使專登逐個位去留意要練到呢個程度咁先係即係個練好呢個假俾佢成為身體嘅本能呼吸嗰啲氣感嗰啲咧就依家唔好搞住即係專心去微調自己嘅姿勢攞到頭先我講嘅嗰種協調感、貫通感另外我想問咧呢套功咧係唔係要即係要收工，同埋如果唔記得咗收工有冇壞處收工咧，如果其實冇乜氣感嘅，其實都冇乜影響嘅但係如果你即係有啲儀式感咁樣啦可以收工咧，即係收工嘅用意咧，其實主要係作意姿勢咧係為咗輔助呢個作意咁個作意係咩咧？係第一就係鬆沉第二咧就係收斂即係下沉同埋收翻嚟嘅咁樣嘅意念。咁你一般見到你人收工係咁樣啊嘛，係咪咁啱嘅？其實呢個姿勢係為咗輔助呢個沉嘅嗰個作意咁跟住都可以咁樣擺翻收翻嚟自己嘅丹田呢個係一種收斂嘅作意，透過呢個姿勢但係重點係個收斂嘅作意就唔好諗住就將啲氣壓翻落去丹田，呢個我嘅唔好扭出去其實唔係你攞到啲咩氣喺入邊而係你俾佢係即係我哋嘅即係佢喺出邊行咧，一定係一種比較外喺出邊嘅狀態，所以你會出汗會肌肉會發熱呢啲個氣咧喺人體嘅表層都會多啲，俾佢收翻入嚟，其實收翻你嘅五臟六腑啫其實就係放鬆嘅狀態，自然收斂，係全身向入邊收，或者你可以想象係收入去你嘅骨頭度氣點入骨全身收入去你嘅骨頭度，全身嘅氣
其實都係一種收斂嘅作意係咁樣樣，你靜靜咁樣樣去保持呢種好平靜嘅收攝嘅狀態，係放鬆向入邊鬆沉，收斂入去咁啊靜，感受你丹田嘅平靜一陣間咁就會叫做收工啦。即係主要就係呢個站樁嚟講咧嘅沉咧，基本上都冇問題嘅啦，因為我哋成個意念都一路喺丹田啊嘛咁啊主要就係一個收斂收攝嗰種嘅意念但係記住唔好入翻去咁嗰種嘅嗰種嘅即係你要控制佢嘅感覺而係放鬆俾佢自己收翻入去沉翻入去咁解啫都冇問題，我哋就